好，我哋今日嘅好，嘉賓咧，咁啊係臨床心理學家，亦都係就呢個輔導啦、臨床心理學呢個方面咧，已經有豐富嘅資歷㗎啦。咁所以今日我呢個主題亦都係我哋叫做少少公器私用，即係話咧，我對於呢個主題咧，亦都係非常非常之感興趣嘅。咁我哋亦都相信呢個主題亦都係吸引你嚟參與我哋今日分享會嘅原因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啊，我哋用掌聲或者用呢個手掌嘅符號啦，我哋歡迎啊 Ivy 先。係 Ivy 你好。你好吓，大家好。首先，我想問聽唔聽得清楚先？其實係咪啊？咁可能大家未有時間去開個 cam，大家見面嘅唔緊要，喺個 chat room 嗰度講就話聽得 OK 嘅，可唔可以打個 yes 字或者個 Y 字？等我都知道咧，你聽到我講嘢啊。其實係。多謝 Vincent 啦，好多謝大家啊 Sir 啦，咁啊 Steve 都聽到啦，咁啊係佢叫做即係 HW 啦，咁啊希望大家聽得清楚，因為我即係除咗即係而家見個案之外咧，其實我自己都同阿 Steve 有啲似啦，就係我都教書嘅吓，咁我都有一啲例如嘅碩士課程啊咁樣，咁啊甚至係一啲其餘嘅嗰啲心理學課程咧，我都有做嘅，咁所以我都教慣書，所以我最緊要就 make sure 大位同即係朋友仔啊，今日聽得清楚我講嘅嘢。好，咁我真係咧就 share 咗個 PowerPoint 先啊，我不如其實即係係講今日。都同我界定翻今日嘅來源先，我哋朋友嘅來源先。咁啊，第一咧，我想睇下即係線上面嘅各位咧，係咪家長啊？如果係嘅話咧，都可以打個一字；如果係家長嘅話，打個一字。家長係啦，咁俾我哋知道都係入啱班房嘅，大家都係家長嚟噶。如果唔係嘅話，打個二字。咁啊，唔係嘅話，我相信大家都係有呢個主題，對呢個主題有興趣嘅。咦，咁話時話咧，其實我哋今日呢個主題咧，是否適合有小朋友在場㗎？嗯，因為我今日咧主要嘅對象係家長，咁嗯，所以咧我相信咧就講嘅嘢咧，家長會聽得明一啲，係啦。咁係，啊小朋咁就友咧就係啦，就未必會明白我即係講好多嗰啲即係心理學嘅一啲嘅名詞啦。咁所以咧就最好係家長聽啦。其實意思就係咁啦。好啊，好啊，明白明白。係，咁我又繼續講翻我自己兩個小朋友嘅狀況先啦。咁我諗，如果話今日個命題叫打機啦，咁如果打機係咪即係涵蓋埋即係玩手提電話啊、iPad 啊呢啲情況㗎？係啊，其實我今日陣間會講少少啦。沉迷即係意思嗯，係咩嘢嚟咧？咩叫做已經喺度沉迷啦？家長最擔心嘅就係咪已經喺度病態嘅性啊咁樣樣。咁所以其實我所謂沉迷打機就係佢可能打手機又好，即係打 iPad 又好，或者打電腦都好。其實某程度上咧，我今日想講嘅就係，如果你有啲即係仔女啊佢成日都打手機嘅，成日都打遊戲機嘅，咁我相信都好普遍啊。其實我身邊都聽得唔少啊，即係由嗯可能9歲、8歲去到17、8歲都話我都係好中意打機嘅咁樣。嗯嗯，咁但係家長可能個疑問就係話死啦，佢係咪沉迷咧？其實係咁咩叫沉迷咧？咁陣間我會有個個案同大家去即係分享下，即係我哋做心理治療嘅點樣睇一啲個案啦，同埋家長有冇啲咩嘢要留意咯，就好啊，係咁。好啊，咁我又講翻我自己即係自身嘅情況先啦。咁我兩個小朋友，大嗰個咧13歲，即係中一；細嗰個咧就9歲，即係4年班到啦。咁咧就兩位都係有佢哋係 iPad 咯，iPad 不離手咯。咁就有時都會話啊嗯。爭個 iPad 就喺度嗌交啊，咁啊又要即係用少少蠻力啊，咁啊老婆都會截住我，咁呢啲都係即係我自己都係親身上對於呢個題目係非常之感興趣。咁期待你都會即係為我指點迷津一下啦。咁咧就或者我哋睇下嗰個 result 先好唔好啊？應該差不多咯。好啊。咁阿 Steve 嘅頭先即係喺度搞嗰陣時候，我望一望啦啲數據啦，可能各位家長們今日應該全部都係家長啦。咁啊見到咧，其實見到都大部分覺得家長覺得咧都即係有啲情況都嚴重嘅係咪咁樣樣？咁有啲覺得都即係影響緊咧呢個嘅親子關係啦。咁有啲話情況都可控，但都覺得咧係即係都好嚴重啦，已經係我睇到就嗯，係咁樣樣係啦。咁啊嚴重都係大部分嘅今日嘅家長，所以大家可能都
上嚟聽下少少啦，諗下或者陣間喺我嘅分享裏邊聽下，可唔可以攞到少少嘅資訊幫下你哋啦，就係咁。嗯，咁我呢度第二版咧有個文字，睇下先。嗯，好啊。頭先我睇到少少啊，Steve 係啦。頭先我睇到係有3位好。我哋今日即係嘅朋友仔啦，咁又寫到佢哋打機嘅情況嘅，除咗功課之外，全部時間都打機，機不離手，好少因為有監控啊嚇。想預防中學有手機嘅時候，自由度更加大，自己就會收埋打咁樣樣。呢個係我都有呢個情況咧，就係咁幫佢揾啲課外活動啊，係咁叫佢出街玩咧。有陣時出街玩嘅目的咧，就係等佢唔好留喺屋企，留喺屋企就會玩手機咁樣樣。咁都所以都希望有啲即係今日都有啲提點可以帶翻去啊。好的，好呢的。個都係其中一樣嘢嚟嘅，係啦。咁我陣間講下點解，頭先阿 Steve 話帶佢出去啦，咁樣其實我哋都鼓勵家長，即係令到個小朋友多啲其他興趣嘅。陣間我講下個原因啦，好唔好啊？或者話咁啊，好，我哋 before that 咧都想聽下其實Ivy 你嘅即係日常工作係點樣樣啦，又或者係通常我哋有咩情況下會揾你幫手咁樣樣㗎，即係個服務流程。嗯，咁因為我講多少少啦，本身我係做臨床心理啦，咁所以其實所謂嘅服務流程就係好多時咧揾我同埋揾即係坊間例如話啊，我揾一個輔導員咧係有唔同嘅地方嘅，咁陣間我講個個案，大家就會明白啦。因為揾我嘅時候咧，好多時就係家長覺得個小朋友打機打到有啲失控啦，或者打到好多嘅情緒發生。咁家長嚟到嘅時候，我覺得第一節特別第一節係啦，我會同佢做一個評估嘅，即係話俾家長聽，我覺得你小朋友發生咗啲乜嘢事嚇。我覺得呢一樣嘢對一個家長嚟講咧係好重要。點解咧？因為其實輔導員咧，其實本身係多數係一啲情緒嘅舒緩，咁同心理治療嘅唔同嘅地方就係心理治療就係要把脈。啊喂，即係好似啲醫生咁，話你而家係咳啊咁樣樣，咁但係你咳好多時好多情況都會咳噶嘛，係咪？你其實係中新冠啦，定係中 Covid 啦，其實個藥物都會唔同。咁所以我哋做心理治療咧，第一樣嘢第一節就係同家長講，我哋會做評估。評估第一節我就話俾你聽，你小朋友大致上有啲咩問題咁樣樣。咁啊，當中我哋就開始先至去決定係咪揾我做一個治療啊，定係你揾坊間其他治療咧？你哋可以決定。咁所以心理治療嗰個流程大致上係咁。咁啊，不如我開咗個 PowerPoint 咧，就今日交俾你啦。同大家有係。個少少嘅分享啦，好嘛？咁樣，咁好啊。我估大咁致上咧，我希望我將個時間半個鐘交俾你啦，咁頭到啦。樣就多謝你啊！我而家 share 咗啲嘢先，我去咗share screen 係啦，咁我 share 翻我個 PowerPoint 先啦。其實係睇到個 PowerPoint 啊，嗬，各位阿 Steve 係咪 OK 啊？你試下喺咪度啊？撳多兩下先。有，咁交有啦嚇，俾你啦。咁呢個就我自己少少嘅介紹啦。頭先阿 Steve 都介紹咗啦嚇，咁我比較特別啲嘅我嘅背景嚇咁樣，咁我本身就中文大學嘅一級榮譽心理學學士畢業啦，咁啊之後我都讀咗個 MBA 嘅喺中文大學入嘅，咁啊之後我又讀咗個碩士啦，即係我做過即係輔導，咁所以頭先話啊輔導同臨床心理咩分別啊？咁因為我又做過輔導。咁而家我又做即係臨床心理啦嚇，咁所以係感覺咧嗰個服務係有唔同嘅地方嘅嚇。咁啊，我做咗而家即係我哋叫做即係私人執業啦，都一段日子啦，已經係。咁啊，而家我又自己有私人執業之外咧，我自己都喺一啲公司嗰度咧去幫手做一啲嘅即係叫做 advisor 嘅一啲嘅工作啦，咁樣樣去俾啲意見一啲公司嚇。好咁啊！大家事不宜遲啦，就係諗起我小朋友就係點啦。咁啊，頭先有啲家長都話啦，我有個小朋友，佢成日都打機嘅，翻嚟咧就咩功課都唔做噶啦，已經係一日就打到天昏地暗咁樣樣。咁啊，其實咁即係咪佢已經有病咧？咁樣樣，咁家長最緊要咧，有時要分清楚咧，其實又叫做病徵，病徵就即係個行為嚇，行為就大家都明㗎啦，覺得打到天昏地暗啊，打到夜晚黑都唔瞓覺啊，咁呢啲叫做病徵。
咁喺我哋嘅心理科裏邊咧，我哋會做啲咩嘢咧？我哋就喺度諗啦，佢呢啲係一啲病徵、一啲行為，但係其實佢已經有冇心理病，或者有機會就話啊，佢唔係去到好嚴重嘅心理病，不過有啲心理唔平衡，兩樣唔同嘅嚇。心理唔平衡咧，即係話簡單啲啦，即係輕輕啲啦，可能係佢有啲唔開心啦，佢有啲焦慮啦，或者有啲嘢發生啦，佢自己處理唔到，就心理唔平衡。心理唔平衡嘅小朋友咧，有時都會用打機咧作為逃避嘅嚇。咁但係有時如果逃避得多啦，或者佢個心理唔平衡得一段好長嘅時間嘅話咧，會形成心理病嚇。咁我試過見過有個小朋友啦，即係佢好唔開心，今年去到17歲噶啦。咁有時我都問佢：你唔開心咗幾耐啊？佢諗諗下話：我唔開心咗成個中學嘅階段。6年啦，已經係，但佢而家先至為嚟即係揾我啦。咁我自己好坦誠咧，因為佢而家嚟揾我已經去到一個比較冇咁好嘅狀態，所以我花嘅時間要醫治佢咧係難啲噶啦，難啲啦。大家家長要明白，你個小朋友係就去到邊個階段咧，已經係。咁啊，我估家長最緊張就話：喂，我小朋友打機打到咁勁喎，喂，其實係咪已經有病態啊？咁樣樣，我好想話俾大家聽，10個有9個嘅家長都覺得佢個仔女有病態㗎。我覺得佢已經病到病入膏肓啦，係啦，阿 Doctor 張係啦，或者叫我 Ivy 咁樣。咁以我哋心理科嚟講咧，其實我哋有一個叫做聖經嘅，或者有個準則就話，乜嘢真係已經去到病態，而去到病態嘅時候嘅話咧，個醫治嗰個方法咧係有啲唔同嘅，好似醫生講。咁啊，大家作為一個參考先，就你去諗下你個小朋友係咪已經到病態啦？咁呢個係我哋所謂叫做 DSM 嚇，DSM 係我哋即係心理科裏邊嘅一個聖經。咁啊，當中呢度有9大點嚇，我逐一同大家去講。咁如果陣間大家諗諗下，我小朋友應該係有5點或以上嘅話咧，咁可能你個小朋友咧真係要揾個即係心理醫生去睇下啊。咁你話唔係啊？我得1、2點嘅，咁你就放心一啲咁樣。我就 Steve 啊，我小朋友得1、2點啫，應該冇咩事嘅咁樣樣，就係心理唔平衡啫，未至於有病。咁你就要諗其他輔導員啊，或者其他老師或者家長都可以幫佢啊。好，首先嘅第1、2點就係啦，佢覺得佢好想成日都玩，同埋花好多時間玩。咁我相信有10個家長都同我講話係咯，佢日日都喺度玩。佢原本可能小學咧係打1個鐘頭嘅，而家咧去到中學打4個鐘頭以上。咁你已經係第一同埋第2點咧都已經有㗎啦，係啦。好，我想做少少互動啦。有冇家長咧就覺得你個小朋友已經有1、2點嘅話，可唔可以喺個 chat room 裏邊打個 Y 字啊？誒，阿 Steve，你個小朋友有冇啊？其實係阿 Steve 有啦。有啊，其他講完一家長咧？步又攞另外一步出嚟。係啊，其他家長咧嚇，其他家長可能你話都唔知有冇嘅，唔緊要，你聽我講埋落去咯。其實係啊，咁啊當中如果你有1同埋2嘅時候，即係表示咧你見到個小朋友越打越多。咁但係最令到我擔心嘅話，小朋友有機會去到病態咧，就係頭先我而家見到我 highlight 嘅依4點啦。首先咧，你會發覺咧個小朋友咧，有機會已經有一啲唔開心嘅情緒。你會見到佢成日匿埋啦，你會見到爸爸媽媽叫佢出嚟食嘢，佢唔想食啦；爸爸媽媽叫佢出去玩，佢唔想啦，係啦。有時咧，小朋友咧，佢有唔開心嘅時候咧，佢唔識去宣泄佢嘅情緒，佢會用咗打機作為宣泄呢種負面情緒，或者打機作為一種逃避啊。咁呢啲咧，有時咧家長係會估到嘅，有時家長未必會估到嘅。咁呢一個方面嘅話咧，我哋就作為心理科，我哋會幫你去嘗試去拆解，呢個係重要。另一樣嘢重要咧，就係話啊，其實我小朋友係咪已經去一個沉迷嘅狀態，而係已經覺得係叫做上癮咧？嗱，上癮咧，我家長我估明白啦，咩叫上癮？即係好似我食白粉咁樣樣，我唔俾我食咧，我即刻哇點床點隻咁樣。嗱，小朋友又係咁啦。如果我而家唔俾佢打嘅時候，你會唔會發覺你個小朋友有啲不適嘅狀態？你要見到佢即刻好嬲啦，即刻會發覺有手震啦，然之後有頭痛啦，甚至佢即刻覺得好唔舒服啊！
嗱，如果你發覺你唔俾佢打，個小朋友有好多情緒或者有好多不適嘅狀態嘅時候咧，咁即係有機會咧，佢已經去一個上癮啦，已經係。咁另外咧，仲有兩點嘅，就係你發覺咧個小朋友佢自己係知嘅，你同佢講話，你知唔知其實你咁樣打落去咧，對你或者有好多影響啊，甚至可能話啊你精神有影響啊，你學業有影響啊，打到唔返學嘅，個小朋友係知嘅，但係佢同爸爸媽媽講話唔好意思啊，爸爸我控制唔到自己啊。哦，咁爸爸媽媽就要去即係諗一諗啦，因為呢個係一個比較嚴重嘅狀態，就係個小朋友會覺得佢失去咗個控制，佢明知呢一樣嘢有問題，佢繼續都打。最後啦，你見到有個三點就係話打嗰個過程裏邊咧，你會發覺佢越打越多之外咧，最後有一啲唔好嘅結果嘅。唔好嘅結果就係佢除咗打機之外啦，佢冇晒其他興趣啦。打到佢會瞞住屋企人咧繼續打啦，其實係啦。咁啊，最後咧佢連打到咧佢可能唔返學啦，令到佢可能缺課好耐啦。咁呢啲咧我哋都覺得係一啲嚴重嘅後果啊。咁所以如果你個小朋友只係前面嗰兩樣嘢沉迷打，越花越多時間嘅時候咧，就未到呢一個嚴重嘅狀態啦。清晰啊，嗬？如果各位我哋清晰嘅時候咧，咁不如咧，我講一個即係分享嘅個案咧，令即係各位家長咧就更加明白啊。咁呢個個案咧，我抹殺少少啦，因為始終係我真實嘅個案咧，咁所以咧我會將有啲嘢改咗嘅，唔係完全一樣嘅。咁啊，但係咧嗰啲重要嘅資訊嘅話咧，我都會想同大家去分享下一啲大家可能會覺得俾你有啲insight 嘅一啲嘅背景嚇。咁呢個小朋友咧就11歲到啦，咁啊女仔嚟嘅係啦。咁啊當其時咧就第一次見嘅時候咧，小朋友冇到喎，其實係。咁點解咧？其實好多時第一次見咧，我可以見爸爸媽媽嘅，因為爸爸媽媽好想佢哋喺小朋友唔喺度嘅時候，同我講下小朋友嘅狀況。咁啊，呢個小朋友咧，本身原來佢細個嘅時候咧，就懷疑咧佢有呢一個嘅自閉症嘅。咁咩叫自閉症咧？就話佢講嘢唔係好叻啦。另外就係就好多我哋話好多固執啊，好多固執嘅位係啦。咁爸爸媽媽覺得佢有自閉症，講嘢又唔叻啦，有啲啲固執啦。咁所以咧就俾咗有好多嘅治療俾佢啦，亦好俾好多專注俾佢。咁啊，當中原本就好咗少少嘅，係啦。咁但係當佢去到而家11歲，咁啊，即係仲有年幾兩年到佢要考中學啦，就有啲情分啦，或者老師們有啲緊張啦，就發覺佢依半年至到依9個月咧，就打機打得好勁。咁我就問媽媽或者爸爸啦，小朋友打機打到咩情況啊？一樣我要知道。咁佢話咧，其實係每晚都打啦。由1個鐘打到2個鐘，打到差唔多有4個鐘啦。咁啊，打到係夜晚11、2點都打緊。嗱，我估我做爸爸媽媽都好緊張噶啦，已經係咪啊？佢打到夜晚11、2點都打喎。咁會有啲咩結果啊？就係咁啊，當然啦。爸爸媽媽覺得咁影響佢聽日返學啦。隻眼會唔好啦咁樣。咁於是就想收咗佢嗰部手機，佢用手機打嘅。咁啊，小朋友一知道爸爸媽媽收咗個手機嘅時候咧，佢嗰個情緒好失控啊！咁啊，當其時會係點咧？我爸爸媽媽同我講就話佢會狂喊啦，佢會揼地啦，佢會叫啊，叫囂啊，喺成個屋企裏邊狂叫，嘩然咁樣去叫。咁啊，咁我同爸爸媽媽講，咁點算咧？佢叫咧，佢話好頭痛，因為佢叫到鄰居咧都聽到。佢叫到啲鄰居咧，最後係敲門，話係咪虐兒？所以爸爸媽媽好頭痛，覺得點算咧？咁我最後就問爸爸媽媽啦，我話：咁最後你哋點做啊？冇辦法，因為鄰居會投訴，所以爸爸媽媽最後就俾翻部手機佢，佢繼續打，由佢。嗱，聽到呢度嘅時候咧，我唔知嗰啲家長覺得理唔理想啊。其實係一個心理科，我自己讀嘅時候，你話咧，我覺得家長咧有一樣嘢要做嘅就係
有一個好清晰嘅規矩，係啦。如果你呢個規矩咧，你唔清晰，即係話你唔俾佢打，係啦，但係佢最後喊完之後，發晒癲之後，你再俾佢打嘅時候嘅話咧，佢下次會點啊？打嘅機會會更加多。咁呢個小朋友下次就會繼續扭噶啦，因為佢知道佢扭完會有糖食啊嘛，係咪？咁所以咧，由於咁嘅原因咧，其實佢就越扭就越勁，越扭就越勁。咁啊，家長就好似冇佢符咁樣樣咧，就偶然都要俾翻佢打啦。咁啊，第一節家長嚟到咁嘅情況係咁。咁啊，當其時我就同家長講，我就話唔好意思啊，即係爸爸媽媽其實唔理想嘅，你哋要諗下咩辦法咧，即係有個 set 翻一個我哋叫規矩，而個規矩佢真係定咗啦，佢打多過嚟2個鐘頭咧，就一定要收，佢喊幾多都唔可以再俾啊！我話呢一個你哋試下用你哋嘅方法去做啦，咁呢個第一節。咁當然，我同爸爸媽媽講，不如你叫佢過一過嚟啦，因為我好想做頭先講嘅把脈，係咪啊？因為我唔見個小朋友咧，我把唔到脈，我唔知道其實個小朋友發生啲咩事，同埋佢打機係咪已經去一個即係上癮嘅階段，唔知噶嘛，係咪？咁所以咧，爸爸媽媽話：，我試下啦，因為我唔知道佢肯唔肯過嚟見你啊，張博士。咁我話好啊，你試一試。咁啊，我都好開心啊，因為當2、3個禮拜之後咧，就爸爸媽媽就竟然可以嗌到小朋友過嚟喎，咁我都覺得好高興，咁我就見到小朋友啦。咁啊，第一次嘅時候見小朋友咧，初初就係爸爸媽媽啦，同埋小朋友係坐埋一齊見先嘅第一次。咁啊，第一次我好印象好深刻咧，就係小朋友好似唔係好想同我傾偈咁樣樣嘅，有爸爸媽媽喺度嘅時候，咁我問個小朋友嘅問題啦，咁我又印象佢好深刻就係佢又扮鬼臉啦，咁啊，然之後又望下爸爸，又望下媽媽，咁啊唔係好應我嘅，其實係，咁我感覺上就係啊小朋友係咪有啲問題咧？因為佢唔係好應我啲説話喎，同埋佢好似唔係太想同我即係陌生人傾偈住。咁但係即係我自己做咗咁耐，即係心理治療啦。咁每一次都要洗開爸爸媽媽嘅，我發覺好特別㗎。啲小朋友嘅行為咧，喺爸爸媽媽係一個樣嘅，我爸爸媽媽係另一個樣嘅，有機會，有機會。咁我就洗開爸爸媽媽，我就親自同呢個小朋友即係傾下偈啦。嗱，好坦誠咧，佢感覺係傾偈，但我做緊乜嘢？我係做緊診斷。咁當中我會同佢玩少少遊戲啦。我會同佢問一啲即係個案或者有啲故事同佢講啊，問下你會點樣做啊？係呢一個故事，你當係你嘅故事裏邊嘅小朋友，你會點做啊？咁啊喺唔同嘅遊戲啦、故事啦、問答當中咧，其實係我想把脈，把啲咩脈咧？首先我想知道呢個小朋友有冇抑鬱。嗱，我自己好坦誠咧，我自己見嘅，如果有呢一個嘅所謂嘅嚴重嘅打機打到已經話即係有病態嗰啲咧，其實好多時都有抑鬱嘅，大部分都有抑鬱。點解啊？因為佢唔開心啊嘛，佢唔開心咧，一係咧，而家啲青少年咧就即係。我自己見到有啲比較心痛嘅就戒手啊，當然我自己覺得唔好係啊，咁但係有啲青少年佢哋未必去到咁激烈嘅話咧，佢哋就打機，因為佢打機當中咧佢會開心啊，係嘛？佢越打就越開心，所以佢就抑鬱就會打機。另外焦慮咧都有嘅，有啲小朋友又擔心啲功課做得唔好啦，又擔心自己可唔可以考到好嘅成績啦，自己又冇信心啦，咁啊又抑鬱又焦慮。咁由於咁嘅原因，佢哋就攞打機作為逃避，就唔想去面對啊。咁啊，最後就係頭先我講嘅戒斷反應，就係話，如果佢真係冇得打嘅時候，會唔會好唔舒服咧？咁樣咁啊，當中咁啊做咗一次之後啦，咁啊我就發覺好特別，係可能家長要想像下，我覺得好特別。當我洗開咗啲家長之後咧，大家估下個小朋友咧，佢嘅行為咧，同有家長嘅同唔同啊？阿 Steve，你估下，你估同定唔同咧？係啦，係，唔同啦，係啊。就係。
係啊，啱啊，非常唔同，係非常唔同，好奇怪啊！我洗開晒咧家長嘅時候咧，小朋友咧好乖，你叫佢做任何嘢嘅時候咧，佢都肯做，佢好合作，佢會嘗試做一啲我叫佢做嘅嘢。啊，雖然感覺佢冇咩自信啊，因為佢唔係好望我啊嚇咁樣，係啦，同佢傾偈嘅時候，我發覺佢有啲唔開心。因為佢想考一間好嘅學校，但係佢自知自己嘅成績唔係好好，所以佢未必入到。佢亦好擔心自己入唔到嘅好嘅學校嘅時候會點，咁所以佢有啲抑鬱啦，有啲焦慮嘅，但係比我想象中唔係好嚴重。係啦，好啦，咁最後點樣問到佢嘅逃避嘅機制咧？即係佢係咪真係逃避咧？咁呢個即係你要同佢不斷玩啦。咁喺第二、第三節嘅時候，我同佢去玩好多遊戲嘅時候咧，小朋友突然掟咗一樣嘢出嚟，我覺得係重點㗎吓。佢同我講，佢話：Ivy 姨姨啊，其實咧，誒、我點解要打機啊？有時咧，我自己好想努力咧去考得好，但係如果我好努力都考唔到好成績嘅時候，我會好唔開心。哇！我聽到呢度嘅時候，我就開始覺得咧，我知道個謎底啦。哦，原來佢唔想努力咯，因為佢覺得越努力，佢就越唔能夠面對嗰個失敗。原來係咁，所以某程度上咧，點解佢要打機咧？其實佢逃避緊去面對佢有機會嘅失敗。咁我就開始慢慢慢慢，好似個洋葱咁樣，我就即係叫做剝到即係佢嗰個情況啦。咁呢個個案咧，去到第四節嘅時候咧，都有個好特別嘅進展嘅，係啦。咁啊，去到第四節啦，我就見咗爸爸媽媽先嘅。咁我就問爸爸媽媽，近來即係小朋友個情況點啊？咁樣，咁爸爸媽媽就同我講，得差唔多，可能個幾月前咧，就小朋友都扭要要玩夜晚。爸爸媽媽真係唔俾佢玩，規定唔俾，小朋友好嬲，喺個碰撞之中掟爛咗個手機，成個手機爛晒，嗰把聲爛晒。咁我就問媽媽，咁你點啊？媽媽好聰明，佢話藉住爛咗個手機，佢冇買過俾佢，唔買。咁我就好驚嚇，媽媽佢冇用手機幾耐啊？成個月啦，咁點啊？有冇啲情況發生啊？媽媽同我講話好奇怪，佢雖然咧都有扭媽媽買翻俾我啦，但媽媽話遲啲啦，遲啲啦，遲啲啦，竟然遲咗成個月咧，媽媽冇買咧，佢都冇事發生喎。咁即係話佢有冇戒斷反應啊？咁即係冇。即係如果佢真係冇咗個手機之後，佢覺得佢會發癲嘅時候咧，應該佢身體好多症狀，同埋佢個情緒會越嚟越差嘅。咁但係媽媽就藉住大家掟爛咗個手機之後咧，媽媽就氹住佢遲啲買啦，慢慢買啦，我哋睇下先啦。氹下佢嘅時候嘅話咧，竟然就拖咗成個月都冇買到手機。好啦，咁而家我仲佔緊呢個個案嘅第3個月啦。阿 Steve 你幫下我啊，佢就話佢冇手機而家。你估爸爸媽媽買翻手機俾佢未？繼續唔買咯，都係。哇！喂，好叻啊你，冰哥。唉，繼續唔買。媽媽嘅政策話拖得就拖，係啦，令到佢唔好唔好再上癮咁樣樣。咁我有一節我都有問過小朋友噶，我話誒，爸爸媽媽冇買，你有冇手機啊？冇啊，媽媽話買俾我噶。我話咁，但係冇買，咁點啊？嗯。但係佢遲啲先會買俾我噶啦，佢講得好淡然啊。原來佢冇手機係得噶，你明啊？原來佢唔係去到上癮，只不過佢作為一個逃避嘅方法。而家小朋友佢冇咗呢樣嘢啦，佢要面對啦。而加上我又做埋個心理治療幫佢嘅時候，佢面對到，所以佢唔再需要嗰個手機玩個遊戲啦。
所以爸爸媽媽而家就拖得就拖，已經第3個月嚟緊第4個月啦。咁啊，我希望呢個個案俾到大家即係少少嘅一啲誒一啲反思啦嚇。咁啊，做家長其實可以做啲咩嘢咧？咁我覺得呢度有3樣嘢啦嚇。第一樣嘢我自己覺得咧，家長咧要有個好明確嘅規則同埋界限。係啦，咁我相信個個家長都有啦。嗱，咩規則同界限，我想話俾大家聽，越細越好啊！唔好去到10幾歲先至有規則同埋界限。好坦誠講，5歲之前，如果佢有規則同埋界限，你俾到佢，佢大個咧就好啲。如果你5歲前有佢玩好耐嘅，你10歲前先至俾規則界限，佢難啲㗎。如果你話唔係，我以前放縱佢玩手機玩好耐，我10歲後先至叫佢戒嘅，佢又難啲。咁頭先大家聽到我嘅意味就係話，可能習慣玩下1、2個小時冇問題嘅，可能係心情唔好嘅玩多少少。但係如果佢都上癮嘅時候咧，係以月同埋年嚟計嘅。啊，如果家長冇一個明確嘅規定俾佢，而佢又用月去年玩到一個階段已經成癮啦。嗱，我好坦誠講完，我見過啲個案係已經成癮，但今日我冇特別講，因為好複雜。成癮嗰啲個案係點樣樣咧？就話佢個腦裏邊咧已經有啲失控，咁嗰個唔係淨係個行為，係改變咗一個腦嘅叫做回路啊，叫做 pathway。如果個回路係改變咗嘅時候嘅話咧，就好似人哋食白粉咁樣樣，咁即係話唔食咧，佢就唔舒服啦。咁如果呢啲小朋友佢可能已經即係打機打到上癮，而打咗2、3年嘅時候，有我呢個回路嘅產生嘅時候嘅話咧，好坦誠講，就我哋都要用月或者用年咧去幫佢去治療咯嚇。咁呢個係第一點。咁啊，第二點咧，頭先阿 Steve 都有講嘅，就係讓孩子發展多元興趣。嗱，我想即係拆解下點解。咁我頭先我都提過啦，小朋友點解會打機咧？2樣嘢嘅，一係逃避。一係佢打機嘅時候揾到快樂，係啦。好啦，如果本身個小朋友喺其他方面都揾到快樂嘅，咁啊使唔使打機咧？啊，例如我本身我唔開心係啦，或者我覺得有壓力，咁啊平時我可能家長話我彈下琴，我又覺得舒緩咗壓力，或者個小朋友平時中意同爸爸跑下步嘅，跑完步又覺得舒服啲嘅，咁佢有個習慣就去跑步能夠舒緩壓力。咁啊，甚至有啲小朋友中意打波，又同爸爸媽媽打完羽毛球又覺得好嘅，所以小朋友有多面嘅興趣咧，喺心理學入面咧係一個叫做咩？係一個保護嘅方法，我哋叫做 protective factors。佢越多興趣令到佢開心嘅時候嘅話咧，佢就唔需要攞打機令到佢即係舒緩佢嘅負面情緒。所以家長由細至大應該培養個興趣，但個興趣唔係為咗要考好嘅學校啊，我講得好明嘅。有啲家長話：哎呀，我要考好多學校，所以佢要有5、6個興趣。咁啊，希望咧嗰種興趣咧係小朋友自己心發而來，係喜歡同埋中意佢做嘅時候係感覺快樂，係啦。咁如果佢細個嘅時候有一啲興趣而係佢做完好快樂嘅時候咧，佢大個咧患抑鬱啦或者係焦慮嘅機會會少啲，或者可以咁講啦，可以幫到佢能夠到時應付好多嘅壓力啊，特別佢嘅考試。咁所以多啲佢好開心嘅活動同埋興趣係重要嘅。咁啊，最後我估我最後加點啦，咩叫正面溝通、多讚賞、多鼓勵咧？其實係咁啊，呢一個嘅小朋友，我最後當然有見家長啦。我發現咧就有時家長佢見小朋友嘅時候，有時第一身，咁小朋友都會做到好多行為，令到家長好唔開心嘅咁樣。咁啊，家長都有時同我講就話，啊有時我都要嚟呻下，我真係覺得佢太曳啦，咁同我講。咁我就問家長，其實家長你覺得你小朋友有冇啲咩優點啊？咁樣樣，有時家長都即係都呆咗幾呆嘅，都諗唔起。誒，我小朋友有咩優點？我覺得佢好似冇喎，佢真係好激死我喎，咁樣樣嚇。咁
我哋作為一個旁觀者咧，容易睇到小朋友嘅優點，因為小朋友如果佢能夠喺一個比較正面嘅家庭裏邊生存啦，你多啲溝通，多啲讚佢嘅時候嘅話啦，咁即係話其實佢個人嗰個心理嘅質素會強啲。咁所以今度強啲會點樣好啲嘅？就即係佢遇到好多困難嘅時候嘅話咧，佢仍然自處，自處到嘅時候咧，佢患抑鬱、焦慮嘅成數會少啲。咁佢就唔會攞打機作為一個舒緩呢啲抑鬱焦慮嘅方法啦。嗱，咁當然已經出現咗好多嘅抑鬱焦慮嘅時候嘅話，咁家長就話我都好想明白一下我嘅小朋友即係發生啲咩嘢事喎，咩心理狀態喎，咁可以即係揾我啦，或者揾其他嘅即係治療師啦去幫手。好啦，咁我講到呢度咧，我估我都差唔多用咗半個鐘頭嘅時間啦。